不經不覺嚟咗呢個咩話 Lake Shore 嘅實景第5日，都冇時間行下呢度嘅環境，其實真係幾靚。即係 Glendale Vista 都冇乜 detail 睇過，不過呢度好似都仲靚過嗰度。有唔同嘅屋啦，呢啲都係有人。風情啊！我覺得呢個杯又唔知去邊度啊，咁我呢行出去望下先。原來呢度就係一個一個湖啦，有晒啲凳俾人坐嘅，咁好舒服下喎。呢邊就同一邊，呢度係咪一個公共嘅公園？呢個公園入咗嚟都係拍卡。Marketplace。哇！係7點至11點嘅。個鋪係點嘅先？好類似吧？咁樣就話水噴喺遠處。我哋而家就翻去啦。因為呢度應該可以入到去嘅。個鋪又比 Glendale Vista 嗰個靚好多。嗰個上次去過咧，又細，又冇滑水梯。但係個位置啊 ，Glendale Vista 近啲嘅呢個。好似舒適啲喎，超啲喎。又有毛巾攞，有mobile order 嘅，有隻蝦蟲，呢有毛巾，呢度有隻古馳啦。唔知熱定凍，呢邊就 water slide 就係到6點嘅啫，未有人睇住啩。呢個 lazy river 都好 lazy。自己整啲嘢食都 OK 嘅呢度，因為廚房夠大，不過要自己清潔。呢度都幾舒適，個布吉地都多嘢玩啲咯。附近布吉附近就淨享受個 resort 咯，水上活動咯。呢邊就超啲。終於揾到乒乓波，原來又係室外，咁係冇得打嘅。咁呢邊就係遊樂中心啦，即係呢個佢呢個pool係一個 lazy river 嘅形式嘅pool咯，應該幾舒服嘅，開到11點，日遊都得嘅。呢度遲啲搬返去。都唔錯，而家咧就行返嚟我哋自己嗰邊啦。
有好多人翻嚟喎呢度，攞住好多嘢。咁啊，泊車位呢度我哋就係住呢棟，呢棟就5層，呢度就多層嘅5層。咁就上5樓。呢度又有呢啲活動啦，我哋當然冇時間玩啦，嗰個 free 啊、成啊，有啲要俾錢，有啲唔使俾錢。Mario Kart 今日玩咗又唔知咩嚟嘅。好，就咁我哋就讀嗰間嘢嘅制程。咁啊，平時原來而家維基升級咧係冇打掃喎，我都唔記得咗，係要自己清潔嘅。跟住打掃係要俾錢嘅，佢淨係得洗衣機同埋乾衣嘅供應，毛巾可以叫佢換。好，謝意呢個寫。嗨，放到嚟啦。唔知點解 Julian 我未去睇嘢又咬手指。我屙尿先。